好，我哋今日先嚟睇下最受歡迎嘅關東遼參。我呢度咧大約有7兩幾嘅遼參。咁呢啲由140至150支嘅。咁我哋今日示範一下點樣去泡法。因為關東遼參咧本身嗰個針刺啊係非常之挺尖嘅，非常之挺尖嘅嚇，可以俾近鏡大家睇下，非常之挺尖嘅，好靚嘅嚇。咁後邊個肚咧見到個沙嘴咧，見到個沙嘴咧有個肚啦，6排刺，非常之挺尖嘅，食起上嚟咧非常之彈牙爽口。但係問題一樣嘢咧，就係話泡發嘅時間啦、過程咧都要好仔細。如果唔係咧，佢有機會泡爛或者係發唔大嘅。首先我哋喺呢度將我哋啲關東遼參揀1兩條肥仔啲嘅，就泡水。好，我哋而家揀2條靚啲嘅攞做示範先。呢條都 OK， 呢條好肥條條，6排刺，好挺嘅啲針咁揀多條肥仔嘅，當然天然嘅嘢就一定係有大細㗎啦。同一批貨嚟咧都有機會有大細嘅，咁先至叫做天然唔係人造嘅，唔係機械唔係 AI 做出嚟咁所以天然嘅。咁呢度有2條啦。咁我哋點樣泡法咧？首先我哋一定要有個盛器啦咁呢個盛器咧一定係咧要乾淨冇油嘅。我哋唔好用礦泉水，唔好用水喉水，用純淨水或者係過濾水。唔好直接用自來水因為咧自來水有氯氣，礦泉水咧有好多礦物質，都會有機會咧破壞到海參本身嘅營養價值。或者泡發出嚟嘅時間咧，唔係咁容易控制，就未必泡到最靚嘅海參出嚟㗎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已經準備咗一啲咧係過濾水㗎啦。咁而家咧你見到呢2條咧就係揀咗出嚟嘅關東遼參140至145支嘅。咁大約我呢度有40幾條，我而家發2條示範先呢個咧就係個純淨水，咁倒落去容器度，全部要浸過面，係啦見到啦，而家浸過面嘅，全部浸過面。咁跟住咧就用保鮮膜，咧將佢包好，再吸翻個蓋咧。就放喺個雪櫃邊度咧，下格浸24小時大家睇睇啦，浸過面嘅，而家浸過咗面啦，好簡單嘅啫呢個步驟。放喺雪櫃裏邊，下格浸24小時，中間每8至10個鐘嘅時間咧換水一次，記得全程唔好掂人，手都要乾淨。OK， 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步驟啦。到時泡咗24小時之後咧，我哋再繼續下一個步驟。我不相信502亂送我人心，不如送我海星，這樣會來得更豐盛。